哦，流水喎呢一度。出發之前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，咁可以支持一下我，咁啊去多啲唔同嘅地方街攝，拍下片俾大家睇下。喺街攝片之前呢，同大家介紹一個展覽啊，喺黃竹坑顯影堂，係我之前讀 master 嘅朋友仔阿 Rances 啊，喺嗰度咧搞一個坂本龍一嘅攝影展。咁阿 Rances 輩分好高啦，90年代已經喺雜誌度影名人㗎啦。咁今次展出嘅相咧，有部分咧係未曾曝光啊，咁啊十分之珍貴。咁咧，但係當中咧最令我矚目嘅咧，就係佢嘅相竟然咧係噴墨噴出嚟嘅喎。我仲以為係呢位黑房大師咧自己放出嚟嘅，點知咧佢話係用特殊嘅技術啦、scan 菲林啦，再用一啲特別嘅和紙咧去印出嚟，咁啊相當之靚啊，同銀鹽沖晒咧就有得揮。咁所以咧勸大家咧可以過嚟睇一睇，感受一下呢啲功夫做出嚟嘅威力啦。睇下 Scorpio 可以 focus 近啲啦，睇下感覺係咪都有啲銀相紙嘅感覺。係啊，啲灰色啲層次好出啊。係啊，啲光位啊、暗位啊又有對比喎。同埋呢隻紙個 contrast 係低咯，我中意。喂，大家好啊 ，Scorpio 啊，今日咧同 Peter 放咗工出嚟影相喎，咩嚟啊？呢個有舟山保護，我有舟山保護，有攝影之神啊保護啊。喂，我冇啊，點解你整個俾我？你要買啊！你要幫襯去買係啊，係咪嗰個罐頭入邊啊？OK。嚟緊星期六喺 Con U Space 度開 course 啊，變相咧星期六拍唔到片俾大家睇下，咁啊冇乜機會再介紹啦。咁趁今日下晝放工，個天幾靚，咁啊試下影一個 short trip 啦 ，snap 下啦，沿住條發光嘅路啊，一直走 snap 下，睇下影到啲咩俾大家睇下啦。啱啱影咗呢一度，有靚啊！影一陣相先，嚟咗太子。最後嘅逆光啊！呢一度幾靚喎，呢個位，試下攞部機試下機啦。啱啱影嗰張幾好喎，呢個位。呢個斜角個光幾靚喎。行到嚟花墟，啲光咧仲喺度喎。因為掛住拍片 miss 咗呢個位添，有個學生妹行過，有個 refresher。好，而家逆光咧又影下相啦，行下啦。Peter 發現咗隻喵喵喺度。呢個水壺都好型喎喺度。呢個假扮拉卡專門店。
搞嘢去到都假人頭喎。咁而家我哋去到花園街，仲未入黑啊！又有貓啦！哦，流水喎呢一度。今日有冇火燒天呢？究竟？阿 Peter 話紅緊啦喎。今日個傍晚咧，雖然燒唔到雲啊，但係有種秋天晚霞嘅感覺。咁最後咧就上咗旺角橋，影咗幾張長報俾大家睇下。今次介紹咧，因為沿住個光行啊，咁咧感覺咧收穫都幾多。咁啊，雖然咧呢條片比較短，咁但係咧啲相都算影得幾多喎，同平時10分鐘嘅片咧真係差唔多。咁啊，不過咧今日要翻去湊女啦，咁啊，所以行1個鐘左右就走啦。咁嚟緊咧都真係星期六唔得閒，咁希望咧盡量都抽到1-2個鐘咧影啲 short trip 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延續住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始終拍咗幾年都唔捨得咁樣因為忙而停咗佢，因為畢竟平時都已經好忙，都揀嚟。咁希望可以繼續揀嚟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